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我冇打過匿名電話，亦都冇放過炸彈。我何來有個炸彈啫？我擔心叮當咋。嗰位上嚟我都冇見過佢喎。唔係啦，聽講有一名女乘客咧唔肯落機啊。唉，原來你係 Captain 啊？你話佢機係咪真係機件故障？但係點解你認為架機唔會係機件故障？我問你先㗎，點解你唔話俾我聽？你快啲走啦！但係得。唔怕老實同你講，我係接到消息話機上面有炸彈，而家呢度係好危險。我都估到㗎啦，一定係大雄報假案啦。佢上唔到機都唔肯俾我走啊！我唔會信佢㗎。我行出去咪真係俾佢睇死。你唔出去可能真係會死嘅，就因為拆彈專家上嚟引爆炸彈。你係咪真係打算留喺呢度㗎？蘇怡啊，我哋都要清場啊，你唔可以喺度㗎。我想見到佢出嚟，我先走啊！喂，唔好走！唔好走！嚟，sorry。點啊？冇嘢嘛？起身先。哎呀，咁小心啊！叮當，我都知係佢搞嘢㗎啦！你好嘢啊你！唔係啊，叮當，我擔心你咋。你只識關心嗰個女人啫嘛？係啊，你哋係開始在先啊，不過得分手啦。如果你放唔開嘅，咪翻去佢嗰度咯。我恭喜你添，點解仲要呃我啊？我冇呃你啊，我真係中意你一個啊咋。Abby，我係出於關心，但我同佢冇嘢㗎啦。你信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唔信你啊！叮當，我覺得你可以信佢喎。男人喺一啲感情抉擇位嗰度會係有啲猶豫，所以好多時都俾唔到信心對方。其實呢方面我係過來人，所以我覺得只要大雄決定中意你，佢一定唔會變。好簡單，你睇下佢仲戴住當日嗰對戒指，如果佢心喺個女人嗰度，佢就唔會戴住啦，係嘛？叮當啊，快啲走啦！呢度真係好危險㗎。阿 Sam，你走先啦，我唔想有啲咩事連累到你啊。我係呢架機嘅 captain，我唔會掉低個乘客唔理嘅。你哋走咗，我先會走。你唔使理我哋喎。你硬頸唔走啊嘛，我就陪你喺呢度。如果真係有炸彈嘅話，仲諗唔一齊死？大雄。
Ruby， 呢個邊個？一場虛驚嚟㗎咋，咁個可疑物品已經揾到啦，唔係炸彈嚟嘅。咁就好啦。不過咧，阿蘇怡就受傷。收成點啊？我諗好小意思嚟嘅啫，碰撞下啦。咁我叫阿波陪佢醫院檢查㗎啦，唔緊要嘅。冇事就好。辛苦晒咁多位啊，大家都做得好好。做得好好㗎啦。不過咧，件事仲未完㗎，仲有好多手尾跟㗎，千祈唔好鬆懈啊！知道。我哋出去啦啊！你今晚自己搞掂咯喎。咦？你唔係話要去同學會嘅幫嘅咩？你件戰衣咧？戰咩衣啫？唔係打仗，而家着得舒舒服服咪仲好。咪係，你睇下佢，哇！今晚咁靚女，贏晒人咧。走啦，好媽媽。拜拜。拜拜啦。拜拜。喂，啱嘅。我哋兩個啱啱醫院出嚟，你又搞咩啊？好啊，買啲壽司大家食啊嘛。我哋慢慢食咯喎，我哋出去啦。嚇？好啦，係啊。 Pizza，拜。我食，拜拜。嚟一翻過嚟食嘢啊！誒，你隻手點啊？冇乜嘢啦，係喎，你唔捨得豉油㗎喎，如果咪有啦㗎喎。唔怕啦。咁而家係咪有啦？你會唔要我先？唔係。我入去攞筷子。OK。啲笑乜嘢？呢手我睇下，痛唔痛？流星啊！許完啦，許咗啦。邊有咁快㗎？你有冇許到㗎？喺好耐以前已經許咗啦。係咩？我記得你嗰時喺澳洲做 instructor， 我 send 咗好多 email 俾你。有一晚你終於都覆我，我好記得嗰晚㗎，因為嗰晚我都見到流星，仲許咗個願添。我記得嗰晚我都見到一粒流星。真嘅？咁你嗰粒流星係喺我嗰邊飛去你嗰邊，定係你嗰邊飛去我嗰邊啊？我反而有興趣知道你許咗個咩願咯。你知㗎？而家我個願望終於成真，所以我覺得我冇咩遺憾。其實我一路都唔相信流星許願呢樣嘢，因為我覺得人要靠自己咯。流星許願就好似等神仙打救咁，同埋我有一個好 stupid 嘅心理障礙係，我好怕揸飛機見到一粒流星飛過，我成日驚粒流星會唔會撞埋我揸架飛機嗰度。但我頭先真係向住流星許咗個願，我希望佢帶俾我哋兩個都幸福、快樂，永遠喺埋一齊，唔再分開。就算有啲咩，我都會捉住你，唔俾你走。所以，醒返啦！醒啦！又見到你啦，秦醫生，都唔知道係我唔好彩定你唔好彩。你自己知自己事咯。勞動到你出馬，一定係好大件事咯。點啊？邊個同你嚟㗎？抑或想唔想有人陪你啊？真係好大件事啊！你男朋友喺出面等緊你。我哋話過有啲咩都兩個人一齊面對嘅。病人已經醒返㗎啦，醫生有嘢要同你講。
Zoe，點冇事啊，你放可以心啊，冇嘢。嚇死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樂觀係好嘅，不過有時都要做最壞打算。咩意思，醫生？佢因為傷口發炎，引致心臟受到細菌感染，情況惡化咗。咁你細菌感染好容易醫得翻好嘅啫嘛。其實大家都知道佢心肌發炎，本身有潛在危險，而家再加上受到細菌感染，已經惡化咗，變咗心臟衰竭，情況只會一路壞落去。喺目前嚟講，藥物控制唔到㗎啦。咪住先，醫生。喂，咪住先，你係咪醫生？你即係意思話佢冇得救？你咁樣 check 兩下，求其用呢啲咁樣嘅，你點可以決定佢冇得救先？我哋轉去個專科，我哋轉去專科度嘛。我明白你嘅心情。目前我哋可以幫蘇怡做嘅就係幫佢進行換心手術。喺而家嚟講，佢必須留院觀察，以免情況惡化落去。秦醫生話要有最壞嘅打算啫，但係呢個最壞嘅情況未必會發生噶嘛。佢成日都係咁講噶啦，咪聽住先咯。你而家幫我打電話俾阿姨媽、姨丈同埋 Paul 表哥先啦，我唔想佢哋擔心啊。蘇怡你去啦，秦醫生都可以韞住我啦，我仲去得邊啫？我哋轉頭會帶佢上病房㗎，你跟我過嚟辦理入院手續啊！嚟啊，去啦，快啦！唔好意思，醫生。蘇怡啊，呢一番説話咧，我同每個病人都咁講嘅。我哋要盡量珍惜每日嘅時間。如果我真係趕唔切換心，我有幾多時間？長嘅可以有幾個月，短嘅可能幾個星期。咁都幾好啊，唔使返工可以偷懶。Zoe，我咪同你講過咯，醫生本來話我過唔到1歲噶嘛，點知過下又1歲，過下又1歲，今年24歲噶啦，我賺咗好多噶啦。我唔係冇心理準備，但我唔知會嚟得咁快。點解你戒親隻手會搞到咁嚴重？有冇聽過人講過，點解結婚戒指要戴喺左手邊嘅無名指啊？因為呢一隻手指有一條血管係直通心臟，所以一段神聖嘅婚姻呢，真係心連心㗎。我唔識得出去講笑啦，你可能會冇命㗎。其實我唔識保護你，我可以俾你受傷。Sam 啊，點解我哋唔可以笑住去面對呢樣嘢啫？我哋要有希望啊嘛，或者聽日就有個人捐個心俾我咧，係咪？係，做人一定要有希望。你會冇事，你一定會冇事。我哋成日都聽人講，我今日唔知聽日事。就算我真係留喺醫院，就算我真係冇戒親隻手，但或者又有另外一件事好突如其來咁發生咧，係咪？所以我唔會後悔㗎。至緊要我可以同你過一段開開心心嘅日子，無論個結果係點，我都唔會後悔嘅。應承我，你要返工，你要繼續做嘢，你要堅強啲，你過每一日都要有意義 ，OK？一早唔識得珍惜嘅，到識得珍惜嗰陣，好似乜都太遲。唔會嘅 Sam，唔會太遲嘅。希望在人間啊嘛。
樣嘢冇嘢可以教個仔嘅啦咩嚇？咩嘢啊？其實呢樣嘢我最叻嘅喎，我將最叻嗰啲嘢教俾個仔，咁都唔得？好啊，你想個仔冇老婆，你咪教。嚇？乜吹呢支嘢會冇老婆啊？誒，梗係唔係啦，聽佢亂講啦，點為啫？老實話俾你聽啊，當年走嗰陣啊，有一半都為咗你啲咁噪音嘅咋。哇，唔係咁嚴重啊！你估啊？阿 Sam 你翻嚟講啦，你講下道理，爹哋吹 saxophone 咪好難聽先。我係講你未學識吹嗰陣啊，嗰陣時阿 Sam 做功課，咁你耳塞住個耳仔就聲我。喂，嗰陣時我同你拍拖，我吹每一隻歌你都咁冧嘅喎。你都識講啦，拍拖嗰陣啊嘛，拍拖嗰陣講説話幾多個係真㗎？啊，咁啊係啊！我哋拍拖嗰時候咧，我日日都讚佢靚。喂，咁我真係咩意思先？即係話我唔係真係靚啦，係咪先？你講老實話，你唔使識啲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講到噪音咧，真係拍下都唔及得上你哋兩個環迴立體聲啦，大佬好。講得嗌到老係一種福氣嚟㗎。不過你今日咁講嘢嘅，係咪發生咗咩事啊？係咯，面色唔多好，你唔舒服啊？Sam，有咩事咪講俾我哋知咯，我哋一家人嚟㗎嘛。係咯。需要入咗醫院啊？咩事啊？嚴唔嚴重啊？嚇？佢有先天性心臟病，咁病情急轉直下，就送去醫院。醫生話，為咗救佢嘅辦法就要等換心。咁照咁睇都幾嚴重。點解會咁㗎？突然間好似啲咩衰嘢冚唪唥走晒上嚟咁樣嘅。前一排又 Vincent， 而家係輪到蘇怡。蘇怡一向都好樂觀嘅，我信佢一定會捱得過。一定捱得過，我同佢一齊努力。成，我哋都支持你。蘇怡好女仔嚟㗎，一定冇事㗎。唔好擔心媽咪。我再瞓啦，聽朝要飛。哥，你仲要飛啊？我係一個專業嘅機師，我唔可以受情緒影響我工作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你唔俾多啲時間陪阿蘇怡。頭先佢去醫院同我講過一番説話，佢話佢可能係會時日無多㗎啦。佢好想我珍惜我自己每一分每一秒，咁樣先唔會辜負佢對生命嘅熱愛同埋追求。所以我唔係好想俾佢知道我唔返工。好啦，阿 Sam 你 take off 永遠都係咁 perfect 嘅。今日啲風就我啫。Vicky 啊，係你留意喺 Y-Cast 坐34 Delta 位送山啦。飛機到新加坡咧，就有關 staff contact 佢，直接想救個車人就送去醫院。佢趕住去醫院做器官移植啊嘛，我知㗎啦。我聽講佢個仔係急性肝衰竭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個客唔需要話 serve 食物俾佢㗎，因為手術前咧係唔可以食嘢嘅。OK， 清楚。係啊，返新加坡啲機咧爆晒棚啊！我而家飛緊去曼谷，大約前3個鐘頭翻嚟到啦。點會咁㗎？點解會突然間惡化㗎？你唔好喊住啦！嗱，你睇住個仔，我盡快趕翻嚟啦嚇！係啊，我一定有辦法趕翻嚟㗎！啊，係咁啦。醫生，唔該你幫下我啊！唔該你幫下我啊！有咩幫？唔該你啊！咩事啊？你高級啲㗎，你幫下我啊！你救下我仔啊！我仔就嚟死啦！知道你冷靜啲咩事？你講咩？我仔就嚟死啦！Sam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出邊有個客咧有關乎人命嘅要求，佢希望我呢班機咧唔好停 Bangkok， 直飛新加坡，等我可以趕得切去醫院將個肝捐俾個仔。先生，有杯水先。我哋嘅 ISM 已經同機長傳達你嘅意願，但係成班機咁多乘客，佢哋嘅利益我哋都要兼顧。係咯，要改變航道，我哋好難做得到嘅。
我仔今年5歲嘅啫。如果嗰一次翻新加坡咧，佢唔使死噶。我求下你哋啊！先生，你幫我仔就5歲啊！我會盡量幫你㗎。唔該你啊！唔該你啊！你坐低先，你冷靜。唔該你啊！唔該你啊，小姐你做下好心啊！唔該你啊！我仔得5歲嘅就係死㗎啦！唔該你啊！我求下你啊！ ISM 已經 check 過喺 Bangkok 落機嘅一共有10位乘客。Sam，嗱我明白，不過如果我哋霎時間要喺第二個機場降落，有好多技術性嘅問題要考慮嘅。首先係啲貨，其次就係啲客嘅 visa， 同埋啲 staff 嘅 mandatory hours， 呢全部影響都好大。我知道公司有一定嘅難處啦，但係我哋而家講嘅係關乎於1條人命。OK， 嗱既然係咁。 我亦都話俾你聽，而家我哋最關注嘅係飛機嘅安全問題。不如咁啊，我叫 Taylor 同你講，等佢了解下情況啊。Taylor，Sam 啊 ，Taylor 啊，記住啊，喺任何情況之下，安全第一係最重要嘅。首先直接飛去新加坡，啲油夠唔夠啊？我計個數完全冇問題，係知道，明白。所有嘅 technical problem 我完全有信心 handle 得到。 咁好啦 ，Good luck to you，Henry 啊，我覺得阿 Sam 絕對有能力應付今次呢件事件。OK， 嗱 Sam， 既然係咁，有間公司絕對支持同埋尊重你決定，但係呢個係咪一個最好嘅決定咧？嗰個機長，我希望你睇實際嘅情況而作出呢個選擇。完全明白。 Sam， 我建議你考慮清楚，有可能為咗個人令到其他人帶來麻煩嘅。係咯，如果我哋真係唔停曼谷直飛新加坡，公司要賠償所有乘客嘅損失嘅喎。就算你真係飛到新加坡，都唔保證可以救翻細路條命。我只係想問一句，如果撇開咗金錢損失呢個問題，又假如我哋只係得一個機會，你哋會唔會見死不救？我知道世上冇兩全其美，我亦都唔敢肯定我哋幫咗呢個人會唔會救得翻個細路。但我可以好肯定，如果你唔幫個細路，一定冇得救。如果佢救翻一條人命，我覺得可以不惜任何嘅代價。所以呢次我願意承擔一切所有嘅後果同埋責任。而家我決定係直飛新加坡。明白晒 Kevin， 我會聽從你嘅指示。我都係。Sam 啊，出邊有乘客快簽名啊！幾乎全部人咧都支持阿機直飛新加坡，包括有 Bangkok 落機10位乘客在內。係，仲有我哋啱嘅決定都係直飛新加坡。太好啦！我想同你交流翻直飛新加坡嘅事。Sorry， 我想補充一句 ，Captain 嘅決定亦都係我哋全體機組人嘅決定。我都俾你哋搞到唔知講咩好啦。嗱，喺有任何決定之前，我俾個好消息你哋。係咪個小朋友？冇錯，個小朋友嘅肝臟移植手術非常成功，佢依家已經脫離危險期。至於公司對今次嘅所有嘅責任後果我一力承擔。我想同你講，你嘅責任就係喺最艱難嘅時候作出最正確決定。當然人命係最可貴嘅，呢間公司絕對認同。所以今次額外費用，公司全部負責。同埋好多謝大家對我嘅支持。我哋都完全明白㗎，將心比己啊！我哋都希望，假如係蘇如嘅咁嘅情況，都係熱心嘅人幫到佢。你個人一向都咁開心，咁肯幫人哋，點解呢件事要發生喺你身上面啊？其實我一出世已經係先天不足㗎啦。我同阿 Sam 都係咁講，我撐到今日
已經賺咗好多㗎啦。但呢個世界真係好唔公平啊！究竟生同死係由邊個決定啊？我諗唔係我，亦都唔係你咯。Vincent 係咁，而家輪到你。我記得 Vincent 同我講過，只要用平常心睇遠啲、睇闊啲，其實悲歡離合都可以係好平常嘅事嚟嘅咋。我同 Vincent 已經係一個冇辦法彌補嘅遺憾。我諗住你同 Sam 可以喺埋一齊，開開心心白頭到老。但而家你哋都要變成咁，點解呢個世界係都有咁多遺憾啊？點解呢個世界唔可以有圓滿嘅結局咧？嚟咗啊！阿 Belle 嚟陪我傾偈解悶啊！唉，唔該曬你啊！你又係嘅，賴啲個女朋友唔理。我一落機就趕嚟啦。好搞笑啫！我唔做電燈膽啦，你嘅時間好寶貴嘅。Belle 嚇？呢排冇乜嘢。我冇事啊，你陪下 Zoe 啊。拜拜。點啊你？點啊你？麻麻地啦。我瞓咗成日，乜都冇做過，覺得好浪費時間。咁你係病人嚟噶嘛，休息多啲噶嘛，係咪？我係病人啫，我唔係廢人嚟噶嘛。我諗過噶啦。如果我真係要死，我真係唔想擺啲時間喺等死嗰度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我想見醫生啊！我想出院啊！你都知道，你嘅心臟機能已經逐漸衰竭，你隨時因為呼吸唔到、氣促，引致心律不正常，令到你心臟嘅血泵唔上腦而暈低。而呢種情況已經發生好多次。呢啲嘢我所有都清楚明白，秦醫生。如果我再暈嘅話，我翻嚟你救翻醒我咪得咯。咁會好危險㗎。南極圈個臭氧層都穿咗個窿啦，而家收封信可能都有炭疽菌㗎。呢個世界根本就冇100% guarantee 嘅嘢嘅。但係點解要咁搏先？等到換完心、做完手術之後，你咪正常一個咯。如果我等唔到咧，要等一個啱血型、啱 size 嘅心臟，仲要喺我停止呼吸之前出現。呢個可能性有幾大？你哋話俾我聽。我哋講過做人有希望㗎。我知，我唔喺醫院等唔代表我放棄㗎，我仍然會去等，我仍然會好積極咁去面對一切。但係萬一呢一段時間真係我最後嘅時間，我真係唔想浪費，我真係好想做一啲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啊！咩時間？仲有大把時間，仲有大把時間去等啊嘛，係咪醫生？或者可以咁講啦，如果呢個係阿蘇怡個人嘅選擇，而喺目前嘅情況睇嚟，我都見唔到咩更大嘅損失，不如就由佢自己決定啦。我要出院啊，秦醫生，你會支持我㗎？點解你要瞞住我？點解你唔話俾我聽啊？如果我可以及時換到個心嘅，咁咪咩都唔重要咯，係咪？咩叫唔重要啊？所有你嘅嘢對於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㗎。講過㗎嘛，所有嘅嘢兩個人去面對，所有去應付㗎嘛。點解到頭來只係得你一個人去承擔所有嘅嘢嘅啫？唔想你傷心咋？點啊？你唔想我就唔傷心噶啦，咪？我唔會氹你話我唔會噶。你嘅時間就係我嘅時間。你有幾多時間啊？你真係想知？係啊。秦醫生話，如果真係揾唔到一個合適嘅心，可能幾個月、
幾個星期。講係咁講啫嘛，徐醫生成日都呃我㗎啦。唔使我出去，我唔出去咯。聽晒你話，我唔出去啦。出去啦，咁陪你一齊咪得咯。你要翻工㗎喎。咁咪唔翻工咯？你可以做你中意做嘅嘢，點解我唔可以揀我唔去做嘅嘢先得㗎？咁當係俾你放個假啦。你嘅時間就係我嘅時間。換心之前就有得你，換咗心之後要再講數價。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喂，乜咁好翻嚟探我哋先？仲多咗個高大威猛嘅貼身保鏢添。我係阿四，我係佢跟班嚟㗎。喂，你哋唔好追住我先啦！我啊翻嚟係睇下你哋啊有冇偷懶㗎 ，Ruby 姐好。我話我哋有冇偷懶？偷懶嘅好似係你喎，我哋俾你放一陣間假㗎啫。係啊，自從冇咗你喺度擾攘之後，呢度靜晒。你話佢呢句説話咧係讚我定彈我咧？梗係讚啦！你知唔知啲客啊見唔到你咧就喺度問：哎呀佢做咩啊？做乜偷懶唔翻工啊？咁樣講啊！嗱，計我話咧，叫阿蘇怡咧遲啲翻嚟咧，自己同人解釋就得㗎啦。我一定會翻嚟㗎，除非你哋唔要我炒我咯。除非你炒我哋係真，點知你會唔會一個乜尾十走去做啊唐師奶㗎？我想嘅，不過我驚係唔制啫。喂，你哋唔好講到似層層啦。嗱，其實咁嘅，有個好消息，咪就算啦，蘇怡咧暫時唔喺度咧，啲客咧一樣可以見到佢樣㗎噃。我唔係好明喎。莫非啊蘇怡當選咗我哋 AG 嘅宣傳大使？冇錯啦。咩嚟㗎？我驚我做唔嚟喎。點做唔嚟？唔會做唔嚟嘅，總之咧你咧擺個笑樣出嚟咁樣啫，一啲都唔辛苦㗎。嗱，唔明啊。其實係咁嘅啫。嗱，我哋 AG 咧想用啲輕鬆嘅手法咧，介紹一下咧機場裏邊嘅服務設施嘅。咁我經過咧多番度討論之後咧，我哋決定咗用翻自己員工嘅面孔。得㗎啦，蘇爺，你嘅笑容係嘩啦啦㗎啦。香港國際機場係世界1級嘅機場，我哋嘅客運大樓喺處理旅客出入境嘅流程都係經過精確規劃，確保方便快捷。另外，亦都鋪設咗長3500米嘅自動行人道，通去登機閘口，縮短咗旅客嘅步行時間。喺大樓嘅地庫有旅客捷運服務，喺中央客運廊穿梭行走，而車程只係70秒嘅咋。Cut good take， 蘇怡兩退台先啊。OK。得，點樣叫我上？嘅？咁啲茶咧？攰㗎啦。你話你知唔知嗰啲明星嗰啲保姆啊？呢度就係我哋客運大樓最底層嘅行李輸送區啦。我哋有全自動化行李輸送系統，每個小時可以處理13680件行李嘅。OK。高咗。Action。客運大樓本身亦都係一個消閒嘅好去處，除咗係購物中心之餘，仲係世界一流嘅美食天堂添。另外仲有遊戲區係俾小朋友玩嘅。Cut。OK， 蘇怡唞唞先啊。OK。準備下一個箱。我都好中意玩㗎。嚇！你仲係細路仔啊？3歲啊？好耐冇玩水滑梯啦。點啊？蘇怡，喂。冇嘢，開心得滯啫。暫時冇乜大礙，不過記住，情緒唔可以太興奮或者激動。嗱，我都話咗㗎啦，係咪 ？Sorry 咯，下次唔會啦。唔該曬，醫生，唔該曬。唔該曬，唔該醫生。呢個女人由細到大都嘎嘎笑嚇。我成日都係咁話㗎，賣牙膏廣告啊，最好揾佢。睇下先，係咪先喎？嗱，啲湯啊，快啲趁熱飲啊！做手術之前咧，要補充好啲營養啊嚇。係喎，咁我飲多啲啦。
辛苦晒你哋啊，姨媽姨丈，你哋成日都要照顧佢。講埋啲咁嘅嘢啦！嗱，而家我哋兩個接班照顧佢，咁你好攰㗎，你翻去休息啦嚇。唔使，我唔攰喎。凡事都唔好勉強啊，健康最緊要啊嚇！你快啲走啦，姨媽一開口咧，佢停唔到㗎啦。哇！乜你咁話姨媽咁得人驚？好啦，我陣間走啦，我聽日再嚟探你啦嚇。誒，我聽日想去探個契女生兒啊。得，做乜都好，首先飲晒姨媽啲湯先，記住嚇。記住係飲晒。嚇，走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放心。好，慢慢行啊。好。誒，哎呀，過嚟倒瀉啊！我明明日日同佢淋水㗎，點解咁多枯枝嘅？可能先天不足，淋水都冇用啦。可能佢後天韌力夠咧。點都好，你要同我一樣努力咁生存落去啊！俾佢曬下太陽先。等阿姨丈做啦嚇。等姨丈做啊，你飲湯嚟。快飲湯。我想以個人理由攞一個比較長嘅假。你想多啲時間陪蘇啊？係啊，我真係想有多啲時間陪佢。可以理解嘅，冇問題，我幫你搞掂。同我問候蘇，希望好快可以喺機場見到佢。呢個都係佢願望嚟嘅。Take care。點啊 ，Ruby？喂，終於打通啦！揾咗你成日啦，你手提都唔通嘅。我諗今朝喺醫院，我唔記得開翻電話啫。點解咩事？點啊？蘇怡冇乜嘢嘛？冇乜嘢都係咁啦，但係佢成日都想佢出街。呢個冇乜嘢，但係另外一個就好唔妥啦。你話阿 Bell？係啊，我聽 Winnie 講話，佢呢排咧成日都調 roster， 如果調唔到咧就索性唔翻咁喎。咁我問佢咩事啦，咁佢就話要去上嗰啲咩心理輔導課程咁。咁其實佢揾人傾下都唔係壞事啊，係咪啊？係，咁但係你唔覺得有啲奇怪嘅咩？咁邊有啲堂啊係上下日頭又上下夜晚咁㗎？咁有時問佢，你上堂嘅內容係講咩㗎？咁又講唔出㗎喎。咁你意思係你好擔心佢係咪？咁梗係擔心啦。有陣時問佢點啊，咁佢又話冇嘢啊，唔使擔心啦咁。唔知我都唔知點算好。不如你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佢啊？得㗎啦，我去處理啊，唔該晒。知你喺裏面㗎，我跟住你翻嚟睇住你入屋㗎，你呃我唔到嘅 Bell， 你又唔開門報警㗎啦，到時警察你唔好抽獎。聲唔好理我得唔得啊Bell，你做乜嘢啊？唔係你唔好再咁樣沉溺喺自己幻想世界度啦，咁係唔健康，咁係病態嚟㗎嘛。我只係想 Vincent 翻嚟見我，有咩問題啊？問題係 Vincent 唔會再翻嚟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所有講嘅嘢我都明白，我都知道，但係我真係好掛住佢。我越唔想諗，我就會越諗翻起。OK， 我哋知你嘅難過，知你傷心，但我哋亦都想你知道，無論係點，我一定喺你身邊支持你。但係你要俾我哋幫你先得㗎嘛。你點樣幫都幫唔到，令到 Vincent 翻嚟啦。Vincent 走咗一樣難過，因為我比你更加早識佢，識佢更加耐。但係事實係事實，事實佢唔會再翻嚟㗎啦。佢要救嗰個小朋友，係佢自己嘅選擇，我哋都冇辦法。咁我哋唯有尊重佢選擇。接受呢一個選擇，時間係會過去嘅，我哋唔可以停留喺以前，
我哋要向前望，我哋要生活。Sam， 我只係想喺度坐一陣，將所有嘅回憶翻嚟，跟住就永遠擺喺我心度。你翻嚟幾多次都得，你叫我陪你翻嚟好唔好啊？呢個係我同 Vincent 嘅問題，我會識處理㗎。唔係啊，Belle，你咁樣我哋會好擔心㗎嘛。係 Sam， 你俾我坐喺度一陣嘅咋，我唔會轉牛角尖，好唔好啊？你俾我坐一陣，我唔會胡思亂想㗎。好，我翻轉頭接你。Sam 唔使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呢段時間你同叔係最寶貴㗎。我冇事，你睇我真係冇事，你俾我喺度啦，好唔好？我擔心啊。你放心啦，你，我冇事㗎。應承我係最後一次，好唔好啊？我應承你係最後一次。咁你坐多一陣，我走啦。OK。老公，你出嚟啊！老公，你出嚟啊！我知道我要走，我知道我要放手。你出嚟陪多我一次，我就會放手啦。老公，你唔好唔睬我。我記得你應承過我，話你會陪到我開心，你先至會走。但我而家好唔開心啊，老公，我真係好唔開心啊，老公。你出嚟陪我，我求下你，你出嚟陪我，你出嚟陪我。你唔出嚟陪我，我就唔返工，我唔返工。你唔出嚟陪我，我就坐喺度，我唔返工，我唔做，乜都唔做，乜都唔做。其實香港國際機場咧係有19間設備完善嘅育嬰室俾各位媽媽使用嘅。除咗育嬰室之外咧，喺機場嘅客運大樓7樓咧，仲有一間非常之安靜，而且係24小時開放嘅祈禱室。雖然喺呢間房裏邊咧冇咩個別宗教嘅標記，不過咧亦都備有適當嘅裝飾，俾唔同宗教信仰人士咧作為靜思或者係祈禱嘅用途嘅。而且喺呢間房裏邊咧，亦都設有滴燭盤同埋聖水盤嘅。如果有需要嘅人士可以隨時享用㗎。